咁今日咧，我哋又過嚟睇大豪宅啦。咁而家我哋睇到呢一個單位咧係189方嘅。咁入玄關呢一個位，我哋做咗一排櫃，咁空間仲係好闊嘅。咁我哋一行入嚟咧，就見到一個餐下廳，加埋足足有50個方廳咧嘅闊度咧，有成係4.7米嘅，好靚嘅市區景。呢一個景觀真係無敵喎！有邊個樓盤可以直望摩天輪啦？咁我哋嘅客廳咧，落地窗都已經幫你做好晒㗎啦。咁你亦都唔需要再考慮咧去改建同埋封窗㗎啦。咁喺我哋飯廳過嚟咧，就係我哋嘅主人房。咁我哋呢一隻戶型咧，仲係4開間，望江望摩天輪。哇！呢一個主人房真係成個客廳咁大，你睇下，擺咗一張書台，我哋嘅大床。其實咧，呢一啲產品咧，先係真正嘅豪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係呢一種嘅戶型先至可以擺到床尾凳嘅，同埋一個衣櫃嘅位置咁闊落，仲有咁多空間，真係呢啲咁大嘅戶型先至可以做得到啊！仲有喎，我哋主人房嘅主位真係成間房咁大。咁我之前咧有啲客人咧吐槽話轉身都轉唔到嗰啲，咁你快啲過嚟買呢一隻單位啦。咁我哋就睇埋咧其他嘅睡房啦。咁入到嚟呢一個房，除咗望住咁靚嘅景觀，擺張米5床一啲問題都冇。呢一個客房真係好似其他產品嘅主人房咁大，咁你話擺張米8床真係一啲問題都冇。咁廚房咧仲加埋我哋嘅生活露台嘅，哇真係好大喎！同埋咧，你睇下我哋嘅生活露台真係有成間房咁大。咁如果你話你將佢呢邊封咗佢，咁啊亦都可以做多一個儲物嘅空間。再靚嘅戶型可以複製，但係靚地段靚景就真係不可複製啦。嗱，而家應手1萬蚊咧就可以鎖單位，咁開盤咧俾3萬咧就可以俾我哋嘅1口價特惠單位。咁買我哋嘅3房咧仲送同步冷氣嘅。咁如果對呢一啲單位有興趣嘅話，就 call 我啦。如果再想要啲詳細嘅資料，可以點入去 Wing 姐嘅主頁，咁就可以揾到 Wing 姐啦。多謝點讚加關注，灣區置業揾 Wing 姐。